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近排成日攰，皮膚乾癢，好大機會就係濕氣重同埋天氣劇變所致啦。不過唔使驚，因為今日分享嘅就係能夠去濕抗疲勞、舒緩濕疹嘅土茯苓牛大力豬骨湯。如果認為食譜啱晒你嘅話，記得俾個叻仔，分享埋俾朋友啊！特別鳴謝 Surfshark VPN 贊助今集影片播出。如果你好似我咁，經常上網瀏覽世界各地唔同資訊、動漫影片，經常網上購物 ，Surfshark VPN 可能係最適合你嘅軟件。VPN 又係啲乜嘢嚟呢？簡單啲嚟講，我哋平時用嘅網絡係一個公共嘅大空間，而 VPN 就可以想像成為一個凌駕於公共空間之上嘅專屬網絡。所以 VPN 嘅主要功能可以保護到我哋嘅個人私隱同埋財產，咁我哋上網購物嘅時候就更加安心啦。同埋 Surfshark VPN 擁有3200台嘅伺服器，分佈喺全球65個國家，可以跨區去到其他國家嘅伺服器，睇到香港網絡上睇唔到，又或者冇上載過嘅影片。咁到時你想睇乜都得啦。有興趣訂購或者想了解更多嘅話，可以登入以下嘅鏈接。依家訂購 Surfshark VPN， 輸入埋本頻道專屬優惠碼 VLEG 就可以獲得17折優惠。如果訂購2年方案嘅話，仲可以額外加送多3個月嘅免費試用，唔好錯過啦！嚟到街市，先拍咗個土茯苓同埋牛大力嘅真身俾大家睇先。呢一件就係土茯苓，而後邊長啲嘅呢就係牛大力啦。因為一陣呢刨咗皮打晒片之後呢，就面目全非噶啦。跟住咧就到阿師傅幫我哋嗰啲嘢咧就刨皮啦，跟住咧就會表演打片噶啦。咁都係一部刨皮機，一部咧就打片機。間中阿師傅見到有啲凹咗嘅一啲凹凸位啊，藏嗰啲沙泥啊，佢都會幫我哋批走佢噶。所以師傅真係好啊，真係呢一個服務。嗱，呢個就打片機啦，一壓晒落去咧，全部牛大力咧都打到成為一片片噶啦，所以都幾好噶。咁如果我哋要自己屋企做嘅話，唔係做唔到，而係咧其實斬呢啲啲咁實淨嘅嘢咧，都手都痛埋噶。所以有機器梗係用機器嚟做，同埋阿師傅幫手最好啦。打咗片之後咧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啲片嘅顏色咧，其實真係白白淨㗎。咁但係一陣攞到返屋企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氧化咗，變成紅紅地色㗎啦。牛大力又叫做山蓮藕、大力樹，係傳統嘅中藥材，主要功效就能夠強筋活絡、補虛潤肺，常用於治療肺虛咳嗽、慢性支氣管炎、風濕關節炎、腰肌勞損等等。性味甘平，係大眾化嘅保健中藥嚟㗎。經常做運動或者係行山嘅朋友呢，食佢就最啱啦。沖洗之前呢，我哋就揀下佢啦。咁睇下見唔見到有呢兩粒嘢？呢兩粒呢，就係牛大力嘅頭尾位嚟㗎。咁我哋最好就揀翻出嚟啦，因為呢啲位置咧都比較多沙泥。跟住呢，就大概沖洗翻佢2-3轉到啦。咁喺沖洗嘅時候呢，我哋都要揀一揀佢，因為咧都仲會有啲特別係多沙泥嘅位置，就好似呢一粒嘢咁，我哋就要篩翻起佢。如果唔係呢，隨時煲嗰啲泥水出嚟。啱啱白雪雪嘅土茯苓咧，就氧化成塊薯片咁嘅樣噶啦。咁土茯苓嘅功效就能夠去濕解毒、健脾胃、護肝臟、利關節等等嘅。咁經過現代嘅醫學研究證實咗咧，土茯苓係可以增加血尿酸嘅排泄，可以用喺防治痛風，用於濕痰熱所引致嘅其他病症，就例如係高脂血症、濕疹等等，都有住良好嘅療效㗎。處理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要檢查下佢個側邊個皮位呢一個位置呢，其實好多時候都會有啲凹陷咗嘅沙泥攝咗喺啲窿窿罅罅度㗎。咁我哋就揾把鉸剪剪一剪走佢啦。跟住呢，就好似頭先咁，過返去幾轉水，洗乾淨就 OK 㗎啦。跟手咧就浸翻多片陳皮、赤小豆同埋扁豆，浸大概半個鐘頭左右啦。咁陳皮咧記得將佢嘅皮囊都去除，就避免苦澀。而赤小豆同埋扁豆呢兩兄弟咧，都係可以加強健脾祛濕嘅作用㗎。咁陳皮咧就用嚟理氣化痰嘅。
想煲湯甜啲呢，梗係就加翻條蘿蔔落去啦。咁今次我用呢條呢係普通嘅甘筍，就冇買到泥蘿蔔。泥蘿蔔呢就會煲出嚟會腍啲啦，同埋甜啲嘅。不過有多喺度，就用呢啲普通嘅甘筍啦。今次呢就會用西施骨嚟煲湯底㗎。咁用西施骨嘅好處呢，就係煲出嚟嘅骨味會濃郁啲，即係有啲骨氣。另外呢，亦都會有一啲肉食下咁啦，咁就一雞兩味。咁牛大力同埋土茯苓呢，我哋都要輕輕將佢焯出水㗎，因為呢，佢哋都有一定嘅泥味啦，同埋要消毒一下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呢，就係記得用一個大啲嘅空間，所以你會見到我開咗個大鑊多啲嘅水，因為呢，你唔夠空間呢，啲熱水呢係去唔到中間㗎。咁大概出水10零秒到就好起啦，因為呢，如果你烚得太耐嘅話，佢個藥力呢就會減退啦。今次嘅水量就為之4000毫升水，煲出嚟就大概有6碗水左右啦。咁如果你屋企多人又或者想煲多一啲嘅話呢，不妨補夠佢5000毫升水，因為牛大力啊、土茯苓啊同埋啲豆類呢，都係一啲好受水嘅一啲食材嚟㗎，所以大家自己因翻啊。凍水呢，就已經可以將所有嘅食材都加晒落去啦。最後記得加多3粒嘅椰棗調下味，冇椰棗就落蜜棗啦。水滾起計數，先用大火煲佢15分鐘，逼一逼啲豬骨水出嚟先。之後啦，轉翻個中細火煲多90分鐘，總數加埋呢，就即係2個鐘頭就搞掂噶啦。到咗最後嘅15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加翻少少鹽，調下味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色香味俱全，又去濕解毒、強筋骨嘅土茯苓牛大力豬骨湯就完成咗啦。咁如果喜歡今集嘅食譜解說，又或者試過煲嚟飲，覺得好飲有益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咧，因為有你嘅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